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玩具人兒英生活呢個頻道。唔知有幾多人會用過上面嗰個伸縮棍工具嘅呢？但係唔知點解有好多人會用下用下，成支嘢散晒。不如我哋試下重新接駁翻佢啊！接駁之前，我哋認識下呢啲配件先。嗱，一個有彈弓嘅工具啦，幼杆用嘅膠塞，粗杆用嘅膠塞，幼杆同粗杆。嗱，接駁嘅方法呢係有啲巧妙嘅。我哋先用幼杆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凹點，呢個彈弓工具都有一個凹點嘅，對住嗰個位插翻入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咁然後點呢？我哋攞條粗杆，嗱，支粗杆有兩頭嘅，一邊呢淨係得個金屬杆嘅啫，而另一邊就有塑膠嗰個嘴。我哋操作嘅方法就係用淨係金屬嗰邊，將幼管冇彈弓工具嗰邊放入去。嗱，放到尾呢，就連呢一個工具呢都完全插入喺另一邊，就將條幼管掹翻出嚟，擰一擰佢，測試下係咪實咗先。實咗咯，即係成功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幼管嘅膠塞擺落去，另一邊當然放翻粗管嘅膠塞落去啦。咁樣一個本來可以幫到手嘅工具，又回復翻佢嘅生命力啦。好啦，今次介紹到咁多。如果對我嘅片有興趣，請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， 唔好忘記俾個 comment 我啊。下次見。